魚膠粉加入20克水，凍滾水得㗎啦，攪勻佢。其實同做北海道牛奶布甸差唔多嘅啫，但係你就唔好用大熱水嚟倒落去開勻佢咯，因為大熱水咧佢會令到啲魚膠即刻凝埋一嚿嚿。咁你想佢再流質少少咧，你就再熱水。咁等陣佢就會變液態狀㗎啦。嗱，而家咧就好容易推得開㗎啦。咁你就由佢繼續再熱水先。我會預先加入適量嘅糖落去嗰啲蘋果汁度，因為咧嗰啲蘋果汁咧一加熱佢就會變酸嘅。咁所以你就算佢凍飲嘅時候係覺得好甜，但係當你一煲咗佢之後咧，佢就會好酸，啲糖嗰啲甜味就會走咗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做蘋果啫喱咧，你就要自己加翻啲糖落去咯。咁煲到點樣先至叫做 OK 咧？其實就係啲糖溶晒啦，同埋你會覺得佢開始滾，但係未話會滾瀉咁咯，即係又唔使話太熱，即係好似你平時開啫喱咁咧。咁係大熱水，咁但係又唔係話熱到要滾瀉嗰隻咯。而家咧見到佢有少少起泡，即係開始其實已經滾㗎啦。你見到有啲微微嘅氣泡喺底㗎啦，已經咁差唔多㗎啦。跟住就可以熄火。加啲魚膠溶液落去，一路加一路攪住佢咯。攤凍就可以做下一個步驟㗎啦。因為我心急啊，所以咧我就將佢助凍水咯。咁等佢快啲凍，就唔使慢慢喺度等佢凍咯。而家啲蘋果啫喱水咧就攤凍咗啦，就可以將佢入落啲杯仔度。咁記得咧，其實就要留翻一啲要嚟整泡泡嘅。咁啲泡泡點樣整咧？一陣間會示範埋。而家就入咗一部分嘅啫喱水落嗰啲杯仔度先，唔好入滿，要留翻少少位俾佢放泡泡嘅。大概咁上下得啦。咁嗰啲啫喱咧，有一部分咧，我就將佢另外雪開咗嘅。咁佢而家你見到好似有少少瓊又未瓊晒咁嘅，咁我就要用個攪拌器將佢打成奶泡狀。咁你可以用打蛋器都得，不過我就而家多數用 Fissler 呢隻 blender， 咁所以就攞佢嚟打咯。
你睇下呢啲就係嗰啲啫喱嘅啤酒泡來源。咁我而家會將佢擺喺個啫喱杯上邊，將啲泡泡畢落去啲啫喱度。記住啲啫喱已經要有凝固狀咁先得喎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就會驚撈埋一齊。咁用 Fissler 嗰隻 blender 嚟打泡泡呢，佢會幼細啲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冇嗰隻 blender 都唔緊要，你用翻嗰啲電動打蛋器都可以打到。不過就呢一個 blender 佢會打得再幼細啲咁解嘅啫。因為呢隻 blender 嗰啲轉速好犀利，即係連脫脂奶都可以打得起奶泡。其實都好容易做嘅咋，啲小朋友見到一定好鍾意。而家擺返落雪櫃先。雪好咗之後係點嘅呢？嗱，唔會倒瀉㗎。而家我兩個女等住食。示範完畢，拜拜。